嗱，咁大家都知道啦，我今日咧聽咗好多故事啦，嗰啲咩 MK 啊、fuck boy 啊、毒撚啊、mix 啊、白卡各種啦，係咪啊？大家，而我嘅青春，有啲人可能聽過，今日就喺度分享一下我嘅故事，好吧？如果 message 佢先，屌你唔好講嘢啊！你瞄咪先？由小學開始啦，我小學係好撚壞噶嘛。好撚又掉喺商場掉嘢落街，又喺啲超級市場嗰度又唔知做啲乜嘢咁樣噶嘛，係咪啊？但係我自從升咗中學之後，我唔識同人講嘢。我突然之間我去到一個新環境，因為一路以嚟我身邊同我最壞嗰啲朋友啊，一齊掉嘢落街嗰啲朋友呢，全部去晒更差嘅學校啦已經。我入到去之後我冇晒朋友啊，當然有啲同校噶啦，但係都唔係話好熟。我就開始發覺原來我唔識去識新嘅朋友。一開始我去到中學，我係冇乜朋友嘅，但係慢慢。因為我本身係運動勁啊嘛，運動勁嘅人呢，慢慢呢，係唔需要主動去識朋友。我同大家講，運動勁嘅人，啲朋友慢慢自己走過嚟啊。最常見嘅一齊跑接力，就係班際接力啦。講真，我快撚到冇人相信㗎啦。根本上每一年呢，好多時候都係跑第四棒嘅。點解跑第四棒啊？因為最快嗰個係跑第四棒㗎嘛。呢個係常識嚟㗎啦。咁樣然之後，即係因為呢個跑得快啊，因為本身有少少靚仔啊，呢啲就基本唔使講㗎啦。本身個人魅力嘅關係呢，就吸引咗一紮屬於自己嘅朋友啦，而嗰紮朋友呢，都係比較中意運動啦、貪玩嘅一紮人。小學嘅中段啦，就慢慢有一個我嘅圈子啦。小學、中一、中一，冇錯。屌你老母講咁撚耐都係中一㗎？中一，我未開始啊。其實我嘅故事基本上係壞，因為我本身係壞底啊嘛。我中一啦，我已經係同我紮 friend 呢，一放學就飛的落去陽光㗎啦。陽光大家知唔知係咩嚟？網吧。冇錯，我哋中一嘅時候，我哋玩信長，唔係玩信長，玩三國。就開始啦，每一日放學咧都係去網吧啦，甚至乎啦，俾啲阿 Sir 係去網吧度捉鳩我哋噶。咁然之後慢慢一路 keep 住咁嘅情況啦，我就都唔係點讀書噶啦。其實一路就慢慢就去到中三，去到中三有一年咧，咁我就越嚟越壞，之後剪嗰啲頭咧，我試過剪嗰個頭，首先係過眉噶啦，剪完都係過眉，然之後零零丁丁咧一紮長頭髮啦，然之後有一條黑色，即係好長好幼嘅，就咁樣拉到落嚟頸呢度。佢唔知點解會幫我剪到咁。第二日翻學即刻俾訓導剪咗，係即刻啊！第二日翻學真係你正常啦，你翻去門口你會有風紀，你會有訓導喺門口度睇你校服有冇違規，睇你個柒頭有冇違規噶嘛。咁然之後翻到去呢，即時已經俾人攔撚住，然之後滴咗我去廁所度剪撚咗佢噶啦。我個頭嗰陣時好似係剪咗差唔多2嚿水嘅，一剪咗即刻變翻一個普通嘅柒頭。因為當時最引以為傲嘅係嗰一執啊嘛。2次好壞嘅經驗，講真我以前啦，我係毒撚性格，但係 MK 樣同埋 MK 作風，唔知你哋明唔明白？所以我將自己定義為係 MK 嗰邊嘅。咁當時啦，有一日中三食完 lunch，個學校呢就喺山頂上面嘅，沿途呢，佢就會有個公園，咁佢個公園隔離有個小山坡，你就可以經住隔離嗰個斜路呢就行上去啦，或者你爬山上去。咁爬山上去嗰一日唔知突然之間屎忽痕，就爬山上去啦。去到山頂呢，佢係有一個圍欄嘅。咁我又擒過圍欄啦，佢個圍欄下面呢，佢係公園嚟噶嘛，佢個圍欄下面呢，就係公園入面呢，一堆盆栽，我一係跳落去，踩爆咗佢差唔多5-6盆植物，5-6個盆，然之後即刻當避震咁樣用噶咯，已經係跳落去踩爆咗，咁當然人冇事啦。避震啊嘛，避震啊嘛，因為我哋有，然之後啦，翻到學校有2位師兄咧就俾人點咗上，當時冇俾人捉到嘅。通常你 lunch 完翻嚟仲有2堂要上噶嘛，lunch 完第一堂嘅時候訓導入嚟，佢就攞住張紙，佢話乜乜名出一出嚟啊。咁佢咧就係當時我哋5-6條友咧3-5成群嘅時候咧，就其中1位師兄咧俾嗰個石 Q 就上嚟我哋學校咧，因為每個學校咧佢都有本好厚嘅名單，然之後就貼晒每一班有咩人嘅樣喺度嘅，然之後佢就翻嗰個本嘢。就揾到嗰條友出嚟。有冇試過剪咗佢啊？剪閪咩你？嗰本嘢之後黐喺包。嗰本嘢係 keep 喺嗰啲訓導嗰度攞嚟認人㗎。你靜一，你瞄威先啦，唔想聽講嘢住啊！嚇認人啦，認咗嗰條友出嚟，咁樣佢又俾人叫咗出去啦。咁我哋就臨出去就同佢講：喂，屌你老母咪撚爆佢出嚟啊！如是者啦，過咗半個鐘，嗰3-5成群嗰扎人一個名都冇漏到，俾人叫晒出去，係都冇漏啊！俾人全部叫晒出去。一定係唔認噶啦！我相信當時就算係我俾人叫咗出去，我係唔會講出佢哋出嚟嘅。你戇鳩一定。我而家講係咁講啦，因為當時唔係我俾人叫出去啊嘛，佢又轉咗做污點證人，冇錯啦。係你講佢哋出嚟啦，係啦，刑罰就減半類似嗰啲啦。然之後佢又一個都冇落，全部督晒佢出嚟。咁當時咧就即刻俾訓導滴咗落去啦，就一路講你哋有冇做到？咁一定係初頭就唔認啦，搞咗好大輪，到最後終於全部認晒，就每人咧就記咗3個缺點。走嗰日就問佢點解你要爆佢出嚟？佢講咗一句係咩咧？就係話嚇點唔爆啊？佢當時咧係俾個石 Q 咧就已經係認咗，係啊呢條友有份㗎啦，佢仲有幾個嘅。
咁之後訓導就係咁嚴刑逼供啦，就你講啦，你唔講你都搞唔掂噶啦。呢件事咧就係咁完咗咯。然之後我哋都冇嬲嗰個 friend 嘅。咁然之後第二件事咧好大鑊嘅，啱啱有提到啦。我哋學校下面有個公園噶嘛，好似係中四嗰年，好中意成日咧就成班咧喺嗰個公園度食完飯咧就跑嚟跑去，就蕩下千秋，就玩下上滑梯咁樣，就搞完大輪就攝翻上去。咁咧有一次咧，有條友咧就攞住個玻璃樽，就唔知飲嗰啲咩樽裝嗰啲可樂啦，飲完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成班咧就喺度傾下偈咧，就笑鳩佢啊咩死傻閪、柒頭皮嗰啲啦，就跑走啦。咁然之後佢就追咯喎。咁然之後咧跑到咁上下咧，我擰轉頭睇下佢跑到去邊，點知條柒頭皮成個玻璃樽一嘢飛過嚟，掉過嚟啊！佢追我唔到嘛，咁佢咪要投擲武器咯？遠攻啊！一個玻璃樽掉過嚟，我其實呢個眼睛呢度咧，我係有條疤噶。我當時我係俾佢掉爆咗條眉。當時咧我係成面血，我係除咗件底衫出嚟，揞撚住行翻去學校，之後一路行，之後有條友就話不如去睇醫生。我就同佢講：喂，屌你，我撚有錢啊，不如去揾你阿媽攞錢。咁我就一路揞住啦。咁然之後搭的士去咗我老母做嘢嗰度，我就同佢講：喂，老母，我唔係老母嘅，喂媽咪，我爆撚晒光。然之後我阿媽咧就即刻抌低晒啲嘢，就之後送咗去急症室。送咗去急症室之後咧，你仲有意識都好嘢。我仲有意識㗎，我仲有意志力係少少。眼淚我一滴都冇流過出嚟。我同你講，我一滴眼淚都冇流過出嚟。我嗰陣時係幾咁冷靜。我係講真嘅，如果以上所有嘢有一片係假嘅咧，天打雷劈。然之後我老母都冇報警喎，佢係同我飛的去急症室。去到急症室咧，我坐咗一陣啦，啲 Miss 阿 Sir 一齊嚟咗急症室啦。咁之後我話當時咧，嗰位師兄咧，其實臨送我去搭的士去揾我阿媽之前咧，佢就話：喂，唔好同啲 Miss 阿 Sir 講係我爆你樽得唔得啊？即係類似咁樣啦，類似咁樣啦。然之後話得啦，兄弟啊嘛。然之後啲 Miss 阿 Sir 一嚟到咧就話：喂，咩事啊？之後直接話：喂，阿明爆我樽喎，佢搞到咁喎，你睇就係咁。戇撚鳩你真係，你仲差撚過咩？踩爆盆栽嗰條友，邊有得爆啊？咪傻撚咗啊！我爆撚晒光，我醫藥費你都起碼要賠翻少少啊，係咪先？點唔爆啊？咁咪就係類似咁咯。兩個篤灰事件。點唔爆啊？咁然之後咧呢題我講完啦。其實大家最想知咧係我中五嗰時，我做社長，我係做過好多班內校內入面好多職位嘅。我做過閱讀大使，你唔使講噶啦。我係做過風紀嘅，我中四嗰年啦，我係做過學長嘅。高方就係學長噶啦。唔係，你搞緊咁少。唔係高方就係學長。我方5嗰次就係啲唔係高方就係學長，係啊！我哋以前係有學長會嘅，你要帶啲方 1食飯，你要同啲低方嘅咧搞活動。我以前真係。屌你！我二查有半句方言，全天打雷劈。係啦，低方有啲學業上嘅問題咧，都係要跟進咁樣嘅。我係做過風紀，我係做過學長，然之後中五嘅時候嚟到我學業生涯嘅最高峰，社長。社長一年得4個，而你係被選中嘅細路，俾啲掌聲先。社長嚟講呢，可以話係校內嘅一定係風頭等噶。點做得社長係咩原因啊？係基於你本身你嘅運動能力一定係有翻咁上下啦。咁我當時就做咗社長啦。我記得當時呢，我喺 Form 1、Form 2呢係有一堆迷妹嘅。真我講真嘅，我做咗社長之後呢，我係有同班同學同我表過白嘅。男仔嚟嘅，都係 A 嚟，係男仔嚟嘅，係我未講完啊，因為然之後咧，嗰紮迷妹咧，因為我本身咧，我唔中意啲細個嘅人，唔係話唔中意啲細個嘅人，係對一啲比我年紀輕或者係一啲學妹咧，我係冇乜特別感覺嘅。中午有男仔同我表白呢單嘢咧，亦都係真嘅。你知唔知社長即係學校嘅運動風頭等喺學校入面係個地位係可以話幾高？不過而家都係往事係只能夠回味嘅。咁其實我有少少嘢未講嘅，即係雖然我嗰陣時係極度 MK， 亦都係社長乜乜乜啦。我有一個女仔，我由中3開始，我係一路中意到佢中6畢業嘅。佢係同我同級，但係唔同，佢係文科嘅。佢嘅性格係好照顧人嘅，即係譬如你有啲咩事呢，好多時候佢係會好照料你，好幫到你嘅。即係好多時候我哋中學嘅時候咪好中意傾電話啊，咩攬住個電話就死都唔撚瞓，就唔知講咩好嗰啲嘅。我係末代 AL， 然之後再加第一屆 DSE 啊嘛。末代 AL 嗰陣時，我已經同佢係 CE 嗰陣時已經一齊溫書，然之後再一齊 retake。我哋係好有緣分㗎。咁多嘢一齊冇一齊到啊？冇一齊到㗎，冇一齊到。佢有一段時間佢係同咗一個女仔一齊嘅。你俾 Tomboy 叫長腳啊？即係俾佢截胡啊？可以咁講。我係冇辦法相信我呢件事會發生喺我嘅身上。我到最後我同佢係冇任何嘅關係嘅，就係書友咯。書友可以咁講，一齊溫書咯。
因為我以前好撚勁，我以前會考數學係攞 B 嘅，你當係而家 DSE 嘅5星至到5啦，到最後同個女仔都無疾而終嘅，就係咁咯。我以前嘅生活大致上就係咁咯。